Hi，多謝大家收睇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如果大家咧咁啱入到嚟 Hi-Fi 發燒台，而有對呢個 Hi-Fi 啊影音有興趣咧，咁就記得訂閱啦。咁同埋喺訂閱旁邊咧有一個鐘仔，記得撳到全部通知，咁你就可以咧免費接收到好多咧影音相關嘅資訊啊。咁我今次咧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串流播放啊。如果大家咧有玩開個串流音樂，又想咧將呢方面咧個音質提升，或者咧對呢方面有興趣咧，咁就唔好行開，繼續睇落去啦。播放呢個串流音樂，其中一樣咧最容易令到個音質咧提升咧，其實咧就喺呢個 router 同埋喺呢個串流播放器中間咧加俾個 LED register。咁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個 router 咧，其實就經呢個互聯網咧接通晒全世界啊。咁其實咧每家每戶咧都可以將呢個信息咧上傳同埋下載啊。咁其實咧好容易產生呢個污染啊。咁咧就會透過呢個 router 咧傳到落去咧我哋音響系統中間啊。咁如果咧可以喺個 router 同埋音響系統之間咧加入呢個過濾網，將呢啲污染隔開咧，自然就可以將呢個串流播放嘅聲音咧提升啦。咁而呢個過濾網咧其實就係 LED register。咁既然咧 LED register 咁有功效咧，市面上咧自然有好多呢一類嘅產品啊，真係可以話眼花繚亂，唔知點揀啊！咁我最近咧聽咗呢個 Lodos Beyond 咧去介紹佢哋嘅 QLED 嘅 LED register。咁佢最吸引嘅地方咧就係佢提到啦，Lodos 咧主要係研發呢個線材，所以佢哋對於個干擾嘅來源啊，同埋點樣可以防止個干擾咧係好有經驗啊！咁佢哋用咗呢方面嘅經驗同埋技術咧，就去研發呢個 LED register。咁同埋佢好強調咧，呢一個 QLED 嘅 LED register 咧並唔係咧市面上用呢啲電腦產品去改裝而成嘅。咁係全咧就係用呢個聲音先決，係由零開始去研發呢件產品啊。所以我對呢個 QLED 呢個 LED register 咧都覺得好有興趣啊。所以我今次咧借咗翻嚟，同埋拍片咧同大家詳細介紹啦。咁呢個咧 QLED 嘅 LED register 咧，同一般嘅 LED register 咧個外形咧係好唔同嘅，係一個咧圓形嘅扁平嘅鐵餅形啊。咁咧真係好似咧田徑場上嗰啲鐵餅啊。咁同埋咧點解佢哋要做到咁嘅形狀咧？其實有個原因嘅，因為咧佢哋發現咧一般嗰啲 RJ45嗰啲插頭咧，其實咧好容易會產生干擾，影響咗隔離啊。咁所以咧佢盡量咧想用一個細嘅體積，將呢啲插頭嘅距離咧盡量分開啊。所以今次咧就做到好似我手掌咁大，但係咧你睇到啲 RJ45啲插頭咧，比一般嘅 LED register 咧分得更加開啦。咁呢個 QLED 咧真係一個鐵餅嚟㗎，因為你成個咧都係鋁合金造成㗎。咁佢分為咧上下兩部分，咁咧用整件嘅鋁合金咧，用呢個 CNC 咧加工出嚟㗎，再用特別方法咧將呢個上下兩部分咧結合埋一齊，咁所以咧成個咧都冇螺絲嘅。咁同埋點解要咁做咧？最主要原因咧就做得更加好嘅屏蔽，令到外來嘅干擾咧唔會影響到裏邊。咁同埋咧有更加好嘅散熱啊！咁同埋呢個QLED 上高咧，其實都仲有兩個散熱窿，同埋側邊都有散熱孔嘅。咁所以大家用佢嗰陣時咧，盡量咧就唔好將佢反轉，或者咧將一啲嘢咧遮住個散熱窿啦。咁呢個 QLED 咧嘅外殼咧，成個咧做晒呢個陽極處理啊！咁啊唔單止話個外觀比較好啦，亦都比較襟用啊。不過佢嘅設計咧就冇呢個繩腳嘅。咁我打開佢個包裝咧，佢裏邊咧有一個類似杯墊嘅物體啊，咁可以將呢個 QLED 咧去承起佢。咁我試聽嗰時咧，我都試過咧拎啲木釘咧去承起個 QLED，我發覺咧對於聲音都有幫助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夠發燒咧，都要考慮咧買埋去原廠個成架。咁呢部 QLED 咧，除咗有5個咧 RJ45嘅插頭之外咧，另外仲有一個咧接外置電源嘅 LiMo 插頭啊。咁我除咗咧用咗原廠跟嚟呢個9W嘅電子油之外咧，我另外咧就借咗咧同廠嘅 Q-Source 呢個外置嘅電源啊，咁嚟代替呢個火牛啊。咁啊，到底兩者有啲咩分別咧？我陣間咧再同大家分享。See my
my baby there. Lay down on the long white table. 咁頭先咧咪提到咧，呢個 QLED 咧係用咗特別方法去組裝啊，所以咧我都冇辦法咧打開咧俾大家睇到裏邊啊。咁啊，根據廠方所講咧，佢裏邊咧嘅線路咧係經過呢個規劃咧控制呢個阻抗啊。咁同埋咧，佢裏邊咧有6層嘅線路板，咁啊將呢個音樂信息啊、呢個主時鐘嘅信號啊，咁同埋咧呢個接地嘅回路咧係完全分開啊，咁嚟降低呢個噪音啊。咁裏邊咧仲設有呢個主時鐘咧，可以降低呢個時機失真同埋呢個上位嘅雜訊啊。咁另外咧，佢每一組嘅供電咧都係獨立供電啊，咁可以減少咧互相嘅干擾啊。咁呢部 QLED 咧仲有一個特別地方咧，大家都可以留意㗎。咁佢上高咧有5個咧 RJ45嘅插頭，咁原來咧佢1至3咧佢就1個 GHz， 咁至於4、5咧佢就100個 MHz 啊。咁啊廠方建議大家咧同音樂播放有關嘅設備咧就接落去4、5啊。咁好似呢個 Music Server 啊、NAS 啊，同埋呢個串流播放器。咁啊，至於個 Router 同埋其他咧同音樂播放冇關嘅設備咧，盡量咧就接翻去1至3啊。因為佢哋覺得咧，呢個100 MHz 咧，其實呢個速度咧都足夠咧傳送呢個音樂信息有餘噶啦。咁同埋佢哋覺得咧比較低速咧，噪音會更加低啊。咁所以咧對於播放音樂咧會更加有利啊。咁我都有試過啦。咁我發覺咧將個 Router 咧接咗落去呢個1嘅插頭。咁啊，將呢個咧5嗰度咧就接咗落去咧呢個 WOON 嘅 Nucleus Plus 上高咧，我發覺咧聲音咧真係會好啲嘅。好啦，先同大家講下咧，今次試聽呢個 QLED 咧配合咗啲咩器材啊？頭先咪提到咧呢個 WOON 嘅 Nucleus Plus 咁啊做呢個串流播放器，咁咧就經呢個維寶嘅 USB 線咧就接到落去呢個 Solo S3 Reference 就做呢個解碼器。咁啊，至於個 Nucleus Plus 咧同埋呢個 QLED 咧，先我就用咗原廠嘅火牛咧去試聽咗先。咁用到嗰啲 LAN 線咧就分別有呢個 ARM 嘅 NA7，咁同埋咧 Sonata Research 嘅 Sigma。咁啊前級咧就用咗呢個 Solux 嘅 P3，後級咧都同樣係 Solux 嘅 M3，咁都係用翻 Solux 嘅線材。咁啊至於喇叭咧就 Martin 嘅5重奏。咁我今次咧試聽個 QLED 咧就好容易啦 ，A/B 比較試下用同埋唔用啦。咁我發覺咧用咗之後咧，真係用翻呢個傳統嘅音響術語去講咧，可以話立竿見影啊！咁用咗之後咧，嗰個背景咧真係漆黑好多，自然咧就聽多咗好多細節啊！咁啊用翻呢個 Lodos Beyond 話齋，啲聲咧係更加 analog 啊！咁同埋咧聽人聲咧個口型咧都收細咗，咁同埋咧嗰啲聲音咧更加潤澤，帶多一點水分啊！令人聽得更加舒服啊！咁呢一種嘅改變咧，真係比我之前嘅預期咧更加大好多。夜在變幻，像鑽石燦爛，但也這麼冷。看千串霓虹，泛起千串夢，引着這港灣。何故淚卻仍在眼，沉默裏終於一聲慨嘆。咁之後咧，我再試玩埋呢個 Q Source 啊！咁用埋呢個 Q Source 嘅 Premium DC 線咧，就接到去落呢個 QLED 上高。咁同埋呢個 Q Source 上高咧，其實有6組嘅 LINMO 嘅輸出啦。咁啊，其中咧4組嘅輸出咧就5伏，咁另外2組咧就可以調校唔同嘅電壓，分別有9伏、12伏、19伏同埋24伏。咁啊，最後咧我連呢個 Nucleus Plus 咧都接埋落去呢個 Q Source 上高攞電啊。咁用呢個 QLED 咧駁埋落去呢個 Q Source 咧，真係將呢個 QLED 嗰個效果咧進一步提升啊！嗰個聲音咧更加靜，聽多咗更加多嘅細節。咁同埋咧嗰個樂器嘅結像咧，可以話更加準確啊！咁好似咧相機咧調準咗焦咁樣啊！咁同埋最厲害咧，連播呢個大爆棚嘅音樂啊，嗰個音場感咧，嗰個深闊度咧都好似大咗一圈咁樣啊！呢個咧係比我之前咧我係冇預計得到嘅。咁我起初咧我只係覺得咧只係會靜咗，我冇諗住咧音質咧都有咁大嘅提升啊！
咁有啲咩發燒友咧應該買呢部 QLED 咧？咁其實誇張啲講啊，如果有玩串流音樂咧，我覺得呢部 QLED 咧都唔少得㗎。咁啊當然啦，呢部 QLED 咧其實價錢都唔平。不過咧，如果大家咧個音響器材有翻咁上下咧，呢個咧絕對值得考慮啊。咁同埋佢有一個好處啊，佢可以慢慢升級啊。咁啊先買咗部 QLED 玩住先，之後咧就可以用埋嗰個 Q Source 將佢聲音提升。最後咧可以連埋佢嗰個專用成架都買埋，咁我覺得咧對聲音應該都有好大嘅改善啊！咁啊，至於有啲咩地方可以值得改善呢？咁我覺得咧，呢個 QLED 咧原廠嚟嗰陣時咧，連膠腳都冇啊！咁我真係好驚咧，整翻佢個底部啊！所以我先逼住咧用呢個釘腳承起佢啊！咁啊，同埋咧，我最後咧我都錄一段音樂咧去玩下 A/B 比較，咁啊試下用呢個 QLED 同埋唔用呢個 QLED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大家聽出嚟咧係聽到有分別咧，就呢個 QLED 嘅功勞。如果聽到冇乜分別咧，就當然就係我錄音技巧未到家，咁啊純粹俾大家參考下嘅啫。Tengo miedo perderte otra vez。今次咧試聽完呢個 QLED 咧，我最後都嚟一個總結啦。如果大家咧有玩開呢個串流音樂嘅發燒友都知道咧 ，LED Versus 咧可以話係一個必需品啊。咁我今次咧試聽完呢個 QLED 咧，我覺得更加認同啊。除非你對音樂咧係冇乜要求啊。咁同埋呢個 QLED 咧，我都覺得幾討好啊！咁啊，除咗聲音方面咧，佢都好夠穩定啊！咁啊，加上咧佢個設計咧又唔阻地方，咁啊只要駁好線咧擺埋一邊咧就唔使理佢，可以安心咁聽音樂啊！呢個咧都係我喜歡嘅原因之一啦。好啦，今次咧呢個分享咧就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分享、訂閱、按讚 HiFi 發燒台，下次見。